尋日咧呢個環節完咗咧，就嘉賓環節噶咯喎。咁今晚有冇嘉賓咧？有。冇。真係冇。我話你哋有請嘉賓，但係冇咁多晚，所以今晚咧就直接禮歌啦，好唔好啊？好住要傾下偈先。Aaron， 你覺得點啊？今日滿唔滿意啊 ？Aaron， 聽唔到你講嘢，你話滿意啊嘛 ？OK， 其實我哋嚟緊之後嗰幾晚都仲有好多唔同嘅驚喜俾大家。我哋每一晚我哋都完咗演唱會之後，我哋都會即刻開會，即刻去調整所有要調整嘅嘢。所以都希望大家繼續多多俾意見，俾我哋呢一啲嘅製作啊、團隊啊，仲有我本人啊，我哋都好願意接受大家每一位嘅意見。我哋都希望將每一件事情做得越嚟越好，所以多謝大家嘅督促。好啦，咁就真係冇嘉賓嘅，所以送最後一首歌俾大家啦。You know what? 終於 This is my love story。我和你就是遊客和美景，看着你，願我無法被叫醒，越看越忘形，因影着你換行程。你哋想起身嘅可以起身，想起身嘅可以繼續坐喺度。監製話叫你哋起身，但我又唔想打誤會喎，所以你哋想起身就起身啦。Yeah， 讓 passport 我帶上我的飛機，帽子要的你也帶上我的墨鏡。